佢哋嘅知識同埋水準冇提升到。Andy 老師，等你等到鏡都長埋啦。嚟，好，嚟，好。Andy 老師，咩風吹你嚟喎？嚟，你邀請我過咁多次，我唔嚟咧就真係唔俾面啦。OK 啊，既然來都來了，來，我們來聊聊一下好不好？唉，老師，最近嘅市場都唔係講好好做咗嘅，再跟住市場好多貨 man 拎我嘅聲機 sensor 當試驗品去試。Frank，其實咧呢有咁樣嘅情形咧係正常嘅。做咩咧？因為大部分我哋嘅行業啊，汽車維修行業嘅 mechanic 啊，佢哋嘅知識同埋水準冇提升到，所以咧培訓係佢哋唯一嘅出路。老師，咁我點樣做咧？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個班搞個培訓 ？Frank，冇問題嘅。相請不如偶遇，嚟都嚟咗啦，有責任，所以我哋喺12月 ，OK 啊，幫你開一堂課程，搞 sensor inspection 嘅培訓。好嘅，老師，多謝你。